8秒進攻。真啊！其實唔係好差啫，我唔係差。你唔係 Band Two 頭咩？ Band One 尾添啊！都唔差。但係一定唔會同人哋講係讀呢間咯，呢間個朵太臭啦。我嗰陣時係有 in 個鑊底衫，有啊，一個問題收我皮。你有冇睇開咩書？冇。我係打機。係啲名校先會真係話自己喺嗰度出嚟嘅，乜嘅喇沙嘅。但我覺得男人都冇，即係冇喇沙同聖租咁囂張。係啊，因為男人係最囂張嘛。唔係，I mean 係因為男人佢嘅傳承，我覺得都係冇喇沙同聖租咁好。啱啱唱歌。英華仔咯，都5秒，3秒。有波好波，繼續，好波。唔好因為你喇沙同聖租呢兩間係讀書同運動都要兼顧嘛，但係你英華同學術呢啲係有得買人。探冇。嚟緊係仲有啲咩日子有？3月逢星期日，如果你登嘅，我會預晒你。即係佢嚟緊，全部都有。係，去到5月，除咗假期之外，去到5月都有。之後你翻就應該全部有啲橋。竟然，你兩個我明佢想。
係一個正常人嘅諗法都係咁樣噶嘛。而我個 ex 唔正常嗰個 B 嘅組派咯。因為小朋友嘛，始終佢一個小朋友男仔啦，聽翻就春嬌與志明先嘅，就好想點型靚，或者係型咯，扮晒嘢咯，要面咯。係啊，要活得俾你。但我唔需要。但對唔住啊，個個都話我同佢分咗手之後，好想聽故事。佢係覺得好折墮嗰款嚟嘅喎。聽我啲 friend 講話，即係個樣又樣衰咗，個人又鉗咗咁樣。呢個你幻想出嚟啊？唔知我啲 friend 同我講，我冇 follow 佢啊嘛，我都冇俾佢 follow。佢間唔中會走嚟 stop 下咯。間唔中夜晚嗰啲。唔知我上次翻，跟住唔小心 like 咗。好鬆散啊！啲網站。搞不撚掂真咩啊？聽日咪去啊？睇波可以啊。聽見，同埋今晚要黐線。係啊，今晚你攞翻啲嘢先。我應該嚟緊。啱你唱歌。29號我應該唔得。我冇聽，你做乜都好。但係你直接成個 list send 曬俾我。好啊，我今晚 send 曬你。時間1分鐘，剩翻3分你哋先。